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又再次翻嚟聽住言字嘅頻道啦。冇錯，上回講完之後，今回又再講。上回講到我哋嘅雷伊貝嘛，仲逼晒。冇錯，今回就講奧爾特加啦。奧爾特加佢能量係點樣咧？查看對手嘅手牌，喺手牌其中任意揀一張牌，放返去對手牌庫裏邊最下邊。如果對手希望嘅，就喺牌庫裏邊抽出一張嘅卡。我哋係咪就已經咁快就結束今次嘅咧？點會啊！冇錯，我哋今次仲會講壓軸登場嘅呢達。既然係咁，我哋就依翻 Pocket 嘅規則一次過開晒佢。好，我哋首先會介紹嘅係呢4張，有阿純啦、電能量啦、權能量啦，同埋捕捉器。跟住就有派拉斯特、涅美爾、天然鳥、花葉底、馬力路麗、亞米，仲有小貓怪、草苗龜、穿着紅。值得一提嘅，穿着紅佢3個能量先打120，佢根本就係嗰個C 卡牌世代嘅王者，只不過而家係垃圾 rubbish。仲有一張電能量。今次介紹得咁快，只不過錄咗差唔多2分鐘都冇，點會咁快就完啦？我哋有冇第3回？第3回梗係有，我哋都已經準備會錄㗎啦。只不過我哋要介紹巨金怪。巨金怪佢唔係我哋嘅亞童呢個巨金怪，佢係就咁巨金怪。點解？因為我覺得呢張塔圖幾靚，鴨嘴炎獸。佢因為呢張鴨嘴元獸，所以鴨嘴元獸做主角。但係我哋冇抽唔到㗎，電擊魔獸嗰張仲靚。跟住加納爾火焰鳥啦，呢張都應該特性自己睇啦，拜拜。有早稻草，呢個應該係 Pokemon 卡牌 PCG 世代嘅御三家係咪？成日抽到嘅。仲有阿雷木呢堆字唔讀啦，3行嘅，好鬼多。好，第2回合不費力氣咁講到呢度。究竟下回仲冇一啲強大嘅卡牌講呢？我哋下回第3回合終極回見，拜拜。我係 Ken 住言之啊，拜拜。